Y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Hong Kong Alpha 篇嘅頻道，我係 Seven，今日就會為大家介紹一啲手槍嘅配件啊，就係 holster 啦。咁我就唔係介紹嗰啲硬殼嘅 holster，咁就係介紹呢隻龍捲風嘅夾大髀 holster。係啦，咁佢就係即係我點解會揀呢隻呢？佢就係可以俾唔同嘅手槍用啦。我自己就知嗰個17啦，或者 M9 High Cap 嗰啲都用到 ，High Cap 唔知啦，即係好多款都可以用到噶啦，因為佢係通用嘅。就唔似Glock 17就一定有Glock 17個型，就一定Glock 17先入得去，而其他款式就入唔到噶啦。反而呢一隻龍捲風就可以咩槍都用到咯，係就槍 size， 就唔係支槍要就翻嗰個 holster 嘅 size 咯。咁係點用嘅咧？嗱，咁呢個係夾大髀噶啦。咁例如呢個大髀係咁樣夾住，咁呢個帶咧呢一條咁我掹翻出嚟先。係啦，就係要吊住條腰帶用嘅，擺喺條腰封又得啦，咁樣吊喺度啦，即係咁樣嘅。咁我呢個有條腰帶就係咁樣掛住啦，咁都可以校嘅好似。咁下邊咧就夾住大髀啦。咁調校其實都好簡單嘅啫，但我唔知有冇調校錯誤啊，即係唔係咁調校，咁我係咁調校啦。咁啊拆開晒先，係啦，拆開晒先。咁有一嚿咁嘅嘢嘅，咁我黐到最底啊呢度。咁多數咧，因為呢個係俾右手邊嘅人用啦，即係我係咁樣噶啦，我支槍係咁樣擺嘅，我右手邊又拎得起，咁自然係咁樣啦。咁呢凹咗，咁樣係俾個 grip 啦，就擺喺度咁樣推到最頂。咁唔同槍都係一樣道理嚟嘅啫，跟住就包實先，呢度咁樣掹到最左，咁樣睇佢最左，咁啊啱啱好貼住呢個位。跟住咧就魔術貼黐埋去，咁啊黐住噶啦，好實添。呢邊包埋過嚟，黐，搞掂。一個 holster 就係咁樣搞掂噶啦。咁唔係淨Glock 17，就可能有啲34長啲啊，咁咪突出嚟咯。17L 嘅話，咪突出嚟咯。仲有好多嚟PX4細啲嘅，咁你咪可以縮短啲。其實唔一定出到嚟有槍頭。就可以嚟到呢度咪得咯，冇問題㗎。拎，好簡單。嗱，我唔係夾住㗎，好順嘅。哎呀，正咗添，好順嘅，拎出嚟放翻入去，拎出嚟放翻入去。嗱，有時點解會 cock 咁樣？嗱，見唔見到咁樣會咁樣 jam 咗？因為我手指自己喺度撳住。有時咁樣，或者可能綁得太緊啦，鬆啲都 OK 嘅。但係其實拎出嚟嗰個動作咧，都好順嘅，係嘛？所以我都非常推薦呢隻啦。有時可能嗰啲 host 即係硬殼 holster，你唔中意咁樣，又話咩撳住個掣先掹出嚟咁樣。所以呢啲都 OK 好用。最緊要係通用咯，唔同嘅槍都通用嘅，係咯。所以我都非常推薦大家用呢隻嘅，因為其實佢又唔係太貴啦。除非你買啲特別貴嘅牌子啦，如果唔係都 OK 嘅，大約60-70蚊或者100蚊樓下已經可以有一件咁嘅嘢啦。咁呢啲 belt 就係咯，另外買20零蚊咁樣淘下寶咁就 OK 嘅啦，係咯。咁如果興趣嘅都可以係咯，快啲入翻手一個啦。如果你有多手槍成5-6支咁樣嘅，咁都非常推介用呢啲嘅，咁唔使買5-6個 holster 咁樣，係咯。咁今日講住先啦，咁下次睇有咩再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